哇！今日真係搞到呢個時間點先食餐喎。經過呢2-3個星期走走趯嘅嗰啲政府部門，今日終於都搞掂咗啦。感謝主，出門如歸人，嗰啲官員呢都肯幫我直接submit上去，唔使我親自去 online 搞掂。其實呢，依家都應該係自己 online 去搞嘅。今日帶住嗰啲文件嘅 copy 就交俾佢哋填張 form，只係等咗大概20分鐘就搞掂咗啦。依家都好應該嘆翻杯茶，食個餐。多謝收睇。